早晨，而家係6:11，係啊。咁點解之前咁強調話要去執嘢咧？咁樣咁其實咧就係、我會喺小豆島嗰度咧 stay 2日嘅，即係今日去，跟住聽日先翻。咁我其實都 book 咗酒店嘅，會喺嗰度着晚咁樣啦。咁小豆島係個咩島咧？尋日都有提過少少啦。其實出名橄欖嘅，佢有一隻橄欖味嘅雪糕，我係好想試，即係究竟佢個味會幾怪啊，定係真係好好食咧？咁今日咧應該會搭7.4啦，或者7.8嘅船，係啊。好，咁而家繼續梳洗出門口啦。搭咗火車啊，我先記得，好似唔記得鎖門啊。咁而家就推遲20分鐘啦，嗰班船啊，咁睇下會唔會趕到啊？因為佢都會加開一班高速船。後來咧，我翻搭掉頭車嘅時候咧，先發現原來我係搭錯車，所以咧都可以話不幸中之大幸啦。係啊，唯有咁樣睇會自己好過啲啦。咁我再發現咧，原來我係有鎖門嘅。我拍片啫，今次夠晒戲劇效果啦，唔需要再要啦。而家咧係盡快行翻去啦，希望可以 aim 到搭8嗰班船啊！冇嘅話都8.2啦。係撲街啦，唔係咁理想。咁而家咧係要搭8.4嗰班嘅，經驗啦，又去成最上嘅高速船，而家喺度等開船，9點鐘應該會到。我應該會去到最盡頭位先嘅，跟住先至再翻嚟個套裝個區域，即係一落船個區域嗰度啦。因為我落船嗰個區域咧，其實附近咧就係我租咗嗰間酒店。小豆島相傳係伊邪那岐同伊邪那美創造嘅一個島嶼，最早有記載呢個島嘅文獻喺奈良時代嘅日本記。將呢一度記載咗，意思係紅豆之島。然後呢個字呢，因為演變過嚟呢，就成為咗小豆島啦。小豆島嘅山地主要係由花崗岩形成。喺桃山時代1583年興建嘅大阪城，都有一部分嘅花崗岩係來自小豆島嘅。到江戶時代，因為一次小豆島嘅地主喺大阪滯留咗個市咧，欣賞歌舞伎。翻到島之後咧，就引入咗呢種表演形式，發展咗屬於小豆島嘅農村歌舞伎，而家仲成為咗國家重要無形民族文化財，類似香港嘅非物質文化遺產。小豆島係瀨戶內國際藝術祭最大嘅會場，面積大約相當於2個香港島，同時都係瀨戶內海僅次於淡路島嘅第2大島嶼。因為面積之大，島入邊嘅交通工具主要咧都係巴士，計埋藝術祭嘅特別班次有11條巴士線。雖然有咁多條巴士線，但差唔多1個鐘先有一班車。我會建議識揸車嘅人咧去自駕，否則就會好似我以下咁嘅情節，要花好多時間等巴士。小豆島盛產醬油同埋素麵，最出名莫過於橄欖。日本90% 嘅橄欖同埋橄欖油咧都係出自小豆島。一入嚟咧就見到呢一個藝術館啦，歡迎緊嘅玫瑰。大家見到呢啲咁低嘅橄欖仔咧，就會知道咧佢就係巴士站啦。同我預期一樣，都係搭9點半嗰架車先會去咗呢個池田港嗰度先，跟住咧佢應該有翻係10.8嘅。咁就池田港去到個映畫村嘅咯，咁同我哋預期都係一樣啦。雖然 miss 咗啲船嘅班次，但係都總算都 OK。睇下情況有變咧，咁咧而本身咧做一身入去呢一個板手，即係呢一邊。但係咧呢一度咧其實我都要睇，咁所以咧而家咧就計劃落咗去睇先。到達咗另一個港口，食少少嘢，等巴士嘅就去啦。偷食咗少少沙律啦、生菜啦、薯蓉啦、焗飯啦，再杯咖啡。而家咧其實喺廁所，係啊，廁所拍片。
掂唔掂？我就唔會 plan 落去下邊啦。而家咧其實就嚟11點啦，係啊，咁11點2咧就有班車。隔離本身其實有一間精品店啊嗰啲咁樣，咁但係就唔得閒去啦，係啦。咁一間去完廁所之後咧，咁就好好地喺個巴士站嗰度等車。哇！頭先個叔叔啊，見我喺度跑啊，係咪真係見我都唔知咁樣咧？所以咧去幫手啊，跟住佢同我一齊跑咁樣咧，係啊。跟住見到咧，本身以為係對面搭車錯過咗班車啊，跟住原來呢個站咧都有咁樣。我好似講到1999噶啦，咁就等我喺度講多次啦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我見到我要搭嗰個巴士咧，喺對面開出，咁我心諗死啦 ，miss 咗呢個巴士咧，就要等1個鐘之後咧先有巴士。跟住有位熱心嘅伯伯咧，就話俾我知咧，嗰度咧就有個站，然後咧我就跟住佢一齊跑。我本身腳痛嘅話，都跑得快過去。我真係戥佢擔心。跟住然後咧，佢咧就即刻 say sorry， 話佢知咧記錯咗，咁啊去翻原本呢個巴士站嗰度上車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嘅巴士咧終於嚟到啦。呢個作品咧似係兩個一齊睇，即係呢一個反側咗嘅船咧，就係變咗雀仔咁樣。咁呢一度咧就都有幾個展品咁樣喺度。咁啊呢度落車就最好。本身就預咗喺一個神浦西，即係下個站上落車，而家喺神浦嗰度落咗車。呢個作品咧令我諗起啊，平時上泰拳咧做一啲腹嘅訓練咁樣，似係一個 standby 嘅狀態，準備收腹凌空，兩隻腳 hold 住啦。呢度咧其實有啲好靚嘅花，啲大自然嘅嘢，咁我都想用菲林影1-2張相先走。而家咧就行落去，行落去咧轉左咧同轉右咧都會有一啲 artwork 可以睇，見到前面有個咁靚嘅大海啊！好啦，咁而家行緊去咧最篤嗰個展品啊，咁呢一度咧其實都冇人啊，見到好似冇乜人一齊行咁樣，咁所以咧呢度應該得我一個，咁但係還好啊，呢度應該平地嚟嘅，起碼唔使上山，其實都 OK 㗎啦，咁我哋 keep 住夠行啦，好靚啊！呢度又係頭先咧由最遠啊，見到白色嗰度行過嚟呢一度。哇！呢個 view 仲正，好啦，我哋又要繼續趕路啦。好舒服，好靚。我隻腳咧就好攰，希望而家睇嗰個景係正嘅。哇！屌啦，升呢度上山啊！而家行咗少少，因為我視範圍都見唔到咧，咁我算 Q 數啦。好辛苦啊，其實都。主要係我下幾日啦。嗱，我見到咧都係路嚟嘅，咁所以算啦，我沿途折返嘅。不過喺呢度高少少望住個海都抵嘅。翻嚟頭先嗰個一開始準備去嗰度，而家咧就行上入邊呢一度咧睇另一個 out 啦。終於揾到啦！呢一嚿咧，其實就好似玩 Fallout 嗰度咧嘅一隻嘢咁樣。我覺得咧，其實有一個位咧可以再做好啲嘅，就係會唔會加一個距離？即係大概你呢一度同呢個展品有幾多米咧咁樣。咁我哋就方便啲人咧，就去估算大家繼唔繼續去咁樣。好似尋日大島咁樣嗰座山，我都唔係個個上去。有啲人見到話咩帶住一家大細嗰啲咧，就唔上去啦。咁佢有個 reference 就比較好啲咯。你會見到咧呢件 work 咧係用咗唔同物料去整嘅，即係當然主要係木啦，但係佢哋都有啲胎啊，跟住上邊有個遊樂嘅設施啊，有啲人仔喺度咯。好似 Toy Story 嗰啲兵仔咁樣，試下上唔上到啊？係啦，咁我唔特別上啦，係啦，因為佢呢啲都係用啲沙找住嘅啫，我估。而家下路嗰啲作品咧都已經睇晒啦，而家睇翻上路，即係我而家行前少少嗰度
嘅展品。而家呢一啲好似入咗人哋間屋咁，呢個應該係居民嘅一個住所嚟，一個木屋咁樣。見到綠色人咧，好似攞住嗰啲啲飛鏢咁樣飛去呢一度。呢一度其實上面都有人。哇，好正啊！呢一度呢一個咧，你唔好以為係影嘅，係啊，其實係一啲凹凹凸凸咁樣嘅，好犀利呢一個。好啦，又翻嚟呢個熟悉嘅十字路口啦，又繼續去。我嘅感覺俾我睇到咧，就好似一個人嘅旅程，又回歸大海。但距離下個展品咧 ，Google Map 就行6分鐘啫。嗱，我希望係啱啊！呢個係一個阿根廷同日本嘅藝術家嘅作品啦，一個好歡樂嘅作品。咁呢一度咧就唔加一啲咩燈飾嘅，但係我咧就好似睇緊燈飾咁嘅，因為你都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啊、圖案啊喺呢一度。咁唔知如果呢度夜晚跟住然後打燈，會唔會睇得到一啲好靚嘅影咧？或者喺嗰個沙灘嗰度形成一啲圖案 display 翻呢一樣嘢出嚟咧？咁但係就咁睇咧，呢一個都係一個好歡樂嘅作品啊！即係一啲好似聖誕燈飾咁樣嘅作品。另一個都係好歡樂作品，呢個咧就好似啲展影咁樣。呢一個作品咧有得入去玩嘅。咁我吸完飲仔之後咧，就再影俾大家睇。我諗呢兩個咁慢慢咧，就會見到一啲齒輪嗰啲啦，又好似開始一個工業化旅程嘅一個進程咁樣。你見到本身啦，由木啦，都會轉咗做一啲鐵板咁樣嘅，好似一個時代嘅變遷咁。有好多不同神話嘅畫作啊！再落下點睇？係啊，澄清翻先，因為呢度唔係所有都係佢嘅。呢一度咧，其實佢係有唔同藝術家擺嘅一啲作品喺度，成個佈局都好似一個祭祀咁樣。好啦，繼續落翻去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行一轉啦，出翻嚟。其實呢一個區域嘅所 artwork 咧都已經睇咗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本身 aim 咗咧，就係喺2點半嗰班車出翻去。本身一開始係起點啦，跟住再入去啦。呢個都 miss 佢件作品啊，有啲似一隻豬咁嘅形狀，咁又有一度有試過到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就係我哋就喺左邊呢一個 area 啦。而家係一個叫馬木嘅地方落車，因為我唔貪心啊。如果再落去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唔夠時間啊。咁所以咧喺呢一度睇下有冇橄欖味雪糕啊，或者石梨味雪糕。如果冇嘅話咧就算啦。咁啊睇埋嗰2件作品咧，咁跟住就翻去土莊港。而家咧去前面有一間賣酒啊、洋酒嗰啲，咁睇下嗰度有冇啲乜嘢可以食啦。如果冇嘅話，可能都翻去土莊港嗰度先算。有些呢個 seasonal setting，杯檸茶係幾好飲，即係佢有幾個層次。佢首先係甜先嘅，跟住咧，然後有少少苦苦地咁樣嘅感覺，係啦。咁我 expect 本身可能會有酸少少啦，不過冇篤過檸檬啊，係因為我想要個甜味多啲。咁而家咧睇埋嗰2件作品之後咧，咁就翻去土莊港啦，咁暫時都係未食到嗰個橄欖味嗰個雪糕，或者豉油味嗰個雪糕。夜晚翻去啦，翻去酒店再 plan 聽日嘅行程，睇下可唔可以食埋個雪糕試酒啦。呢度咧應該就係嗰個 artwork 啦。呢個 design 啊，前面樓梯呢個 design 咧有少少 Thomason， 即係你上咗去之後咧，咁但係你又唔俾人行咁樣。呢個有少少似個薯蛋頭啊 ，Pringles 咁樣，裏邊有啲咩？
入邊有啲橙嘅喎嚇，後尾有啲嘢幾得意啊！有個 mini gallery 啊，嗱你就咁睇幾多隻手，你夜晚睇到幾恐怖啊！係啦，假嘅，係啊，幾有趣味啊！我諗呢個就係 sprinkle 一開始個圓形嚟咁，即係應該係由呢個伯伯演變咗由呢個 sprinkle 頭出嚟。呢個有少少似係個 sprinkle 頭嘅即個衍生出嚟作品，可惜啦，睇唔明我哋。上面好似好歡樂喎，即係咪搞緊啲咩 festival 咧？已經閂咗門，呢度4點半去到，唉，算啦。好啦，試下呢一個臭名遠播嘅豉油雪糕，聞落去係冇乜嘢嘅，佢冇我想象中咁衝擊喎，一個冇雲呢拿味嘅雪糕咯。佢有個黑色嘢，佢似 Oreo 咯，豉油嗰啲豆味咯，即係冇我想象中咁衝擊咯。嗰隻味道就係啦。咁其實都係好食嘅。咁而家咧，其實啱啱先發現咧，原來之後班車咧就係8點搭2，咁啊諗住去個廁所，跟住然後睇埋個 artwork 咧，咁我就正式翻去土莊港嗰度去酒店啊 check in。呢個特別成就嚟㗎，呢個原來係屬於廣域嗰個 artist 嗰度喎，係啊，幾有趣啊！我都唔知有啲咁嘅嘢。見到啦，呢架船就係啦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唔係一個完整嘅船，用到爛爛嘅雕翻嚟嘅花紋。哇！我係咪就好巨隻嘅朋友嚟啊？咁所以咧就有啲核突啊！真點走人啦？係啊，咁究竟翻去土莊港係去酒店先啦，定係點樣？我都未決定好嘅。咁應該上車再睇一睇究竟點樣。我已經冇車翻去個book咗間酒店，所以咧我唯有要翻去土莊港嗰度買個 take away 咧，跟住然後買翻去酒店食啦。其實唔知有冇的士嘅。哇！已經黑到傻啦，唔知仲有冇的士搭添啊，都好驚。冇錯啊！呢一刻咧，連的士站都冇的士。想知之後點嘅話，就記得留意下一集啦。你想食嘅螃蟹，係啦，螃蟹，訂入食咩都好。啲鹿啊咁樣。